好，大家好，呢度係 Sean Food View 啦。嗱，今一次咧，我就帶大家嚟食呢個咖喱餐啊，即係印度餐咁啊。嗱，趁我未食之前咧，請大家3秒點讚啦、訂閱啦，即係 subscribe 埋之後睇晒成條片，睇埋廣告就分享條片出去咯喎，唔該大家嚇。跟住最尾嘅咧就係最重要嘅就係 Super Thanks 支持我頻道。嗱，今次咧呢個印度餐呢個地方咧，其實我哋周不時都會經過呢一條路嘅，尤其是喺呢個迪亞伯呢度啦，就係佢呢個路口咧，好多人都會 miss 咗，包括我在內啦，亦都忘記咗有呢一間Anderson Curry House 嘅存在嘅，所以佢哋都係營業咗已經係超過25年以上嘅歷史嚟嘅。咁啊，經過我一個粉絲啦，咁樣佢就提醒咗我有呢一間 Anderson Curry House 嘅存在㗎，所以今日咧我就再帶大家入到嚟呢個 Anderson Curry House 度咧嚟食下佢哋嘅印度餐。Then mutton curry. Yeah, okay. Oh, you cook there. And then which one you recommend also? Chicken you like? I like chicken also. Fried chicken and this one? This one is spicy. Chicken barbecue. Okay lang ako. Okay, thank you. Alright. Thank you. Leaf. Yeah. Vegetable. Okay. Dams. Rasam. Right. Chicken burger. Rice please. Yeah. Some Okay, enough. Yes, thank you. dal chicken. Fish. Fish. Salmon. Yeah. Okay, enough. Right. Thank you.嗌咗佢哋嘅羊肉啦，跟住佢哋嘅雞啦，跟住仲有一粒罩薯仔嘅，咁樣佢仲有嗰啲配菜啦，比如話佢哋嘅薯仔啊，嗰個青菜啦，仲有呢個豆角啊，仲有嗰個青瓜沙律啦。所以首先咧，我哋就試下個汁嘅飯啦。所以個汁嘅飯咧，我就係撈咗嗰個魚嘅湯啦嚇，魚嘅咖喱汁。咁樣咧，魚嘅咖喱汁咧就可以帶佢嘅鮮味，仲有少少酸味嘅。Hello.入口啦，係咪？點解我揀魚咧？因為佢有嗰個鮮味同個酸味咧，會入口咧會俾你更加開胃嘅感覺。兼且咧，佢仲有辣味啊，所以而家開始少少飆汗。嗰啲配菜咧係一定要揀落嚟食，因為佢哋嘅配菜就係佢哋嘅特色嚟嘅。青瓜係清香，係加埋佢嗰個薯仔。好地道嘅一個印度餐哦。
好，OK，跟住咧再落嚟咧就係唔少得過佢哋呢個 papadum，OK。嗯，嗱呢塊嘢咧，通常捧出嚟咧，我哋要先食咗先，因為咧佢都流風啊嘛，流啲風咧佢就唔好味㗎，佢就軟咗啊。嗯，點咖喱？哇！Beef with curry 啊！啊，嗯。嗱，仲有一樣嘢咧要介紹嘅咧，就係佢哋呢碗湯啊，俾啲近鏡大家睇下。OK， 佢就係呢碗湯。OK， 呢碗湯咧，我以前咧有個同事介紹我飲嘅，呢個湯咧係可以幫助你哋發燒、傷風、感冒啊，OK 有幫助嘅。嗯。嗱呢碗嘢咧，可能你哋有啲飲唔慣嘅，因為佢係酸味，唔係甜嘅，OK， 酸味鹹地。佢入邊咧有葱啊，仲有佢哋嗰啲香料喺入邊啊。即係如果你哋唔中意飲呢啲香料嘅咧，呢杯嘢你係飲唔落嘅。我係好中意飲嘅喎，正啊呢個。OK 嗱，正話咧就用佢個papadum嚟點嗰個羊肉嘅汁啦，啲羊肉嘅汁好濃好香喎。係啊。嗯。羊肉嘅嫩滑之後咧，佢嗰個汁啊好 creamy 啊，好 intense 嘅 taste 啊。哦。好濃啊佢嘅汁，跟住嗰個羊肉嘅嗰個酥味啊，個香味咧，喺你口嗰度咧，揚下啊，哇，羊肉配飯啦，哦耶，跟住食下個雞先 ，OK？ 好，炆到好入味，兼且咧佢個骨咧即刻就甩出嚟啦，好嫩滑嘅雞。Abang, okay? Thank you. Good. Like our food. Thank you. Thank you. 哎呀，哇！嗱呢個雞咧，雖然係咁入味啊，佢嘅肉質啊，仍然都唔要話好硬好齊啊，但係咧呢個係比較辣啲㗎嚇。哇！嗱都係嗰句啦，百貨賣百係嘛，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啦。但係最緊要咧，你哋睇下條片咧，就記得過嚟呢個 Anderson Curry House 試下嚟㗎呢個banana leaf set，好味。仲有一樣嘢我要試嘅，譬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哋呢個罩薯仔。佢哋呢個罩薯仔有幾種嘅，一種係放雞啦，一種係放魚肉嘅。我揀咗呢個咧就係放呢個雞嘅。哇！好香味喎，外皮脆脆地啊，外皮少少一陣粉。入邊都厚厚嘅薯仔，好香喎。
有佢哋嗰個香料喺入邊。哇！呢個好食啊！呢個佢嘅料咧，即係有大致上次次俾我哋食嗰個咖喱角啊，咖喱筆嘅味道咁樣。但係呢個咧，佢嘅薯仔咧好濃噶啊！呢隻咧你食幾粒落去咧可以飽啊，因為好豐滿嘅薯仔餡，好味係飄香嘅味道啊，唔重嘅味道啊。嗱，所以而家大概係11點8個字嘅鐘啦，咁樣都已經有啲客仔咧開始入嚟啦，嚟嗌佢哋嘅餐點嚟食嘅，所以我就食咗一半，仲要繼續食，陣間仲要飲品嘅。好啊！大家呢個 banana leaf set 咧我就食完啦，咁樣味道咧非常濃郁啦，咁樣佢嘅肉質啊，同埋佢嘅咖喱嘅 spice 啦，都好地道嘅味道啦，係好值得嚟翻嚟呢度試下佢哋嘅 curry house 嘅味道嘅。咁食完之後咧唔少得過佢哋呢個masala tea。清清地味道唔甜啊嚇 ，OK， 佢唔係我哋飲嗰啲嗲啊嗰啲奶茶嚟嘅 ，OK， 呢個係淡啲嘅，唔會有甜味喺嗰度。好香嗰啲香料啊 ，OK， 有咬到少少嗰個佢嘅香料。咁係唔單止有呢個masala tea嘅，咁樣佢有一個出名嘅佢哋呢個 mango lassi 咧，都係可以值得去試嘅。mango lassi 咧就飲落去會甜啊嘛，就比較滯啦。咁樣我頭先食得好飽，就今日咧就好想再試下佢呢個 masala tea。好啊！大家今次呢個 Anderson Curry House 咧，我就介紹到呢度啦。咁樣就中意貼片嘅話咧，請大家俾個 like 我啦，之後訂閱啦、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之後睇晒成條片，睇埋廣告，之後咧就分享條片出去咯喎。多謝大家。最尾嘅咧就係最重要嘅咧就係 Super Thanks 支持我頻道，多謝大家收睇，下一條片我哋再見，拜拜。